細部，呢度係叫做原屋放題啦。咁佢聲稱自己係叫做神之放題，咁係有松葉蟹食。咁另外呢，仲有拖羅啦，一啲嘅大蝦，咁同埋每位惠顧係會送啲咩呢？就係送藍色夢幻同埋黑松露鮑魚。呢個係芝士焗蠔啦，跟住咧呢個就係叫做地獄炒蜆，咁啲蜆都幾細粒，不過咧就睇落係辣嘅。呢個係啲咩嚟㗎？金菇牛肉卷啊！呢度有啲咩？有牛舌啦，有雞翼、雞軟骨，仲有啲咩啊？就係咁多啦。個刺身到咗啦，呢個係三文魚啦，跟住拖羅，真係有蟹鉗，然之後咧甜蝦，好正。呢個係佢送嘅黑松露鮑魚啊，咁面頭係有啲黑松露，不過隻鮑魚咧都幾細嘅。我唔客氣啦，我只能夠講佢唔加黑松露醬，佢只不過係一隻好普通嘅鮑魚啫。咁好啦，試下呢一個拖羅啊，咁睇佢嘅油脂咧，呢塊好似靚啲啊，睇佢嘅油脂咧就唔係咁靚嘅，相對仲好淡啊，佢都唔拖羅嘅，完全同日本係冇得比嘅。咁但係油脂好少啦，然之後味道係偏淡嘅，咁你話十分好食啊，好普通咯，真係有啲普通。咁樣咧，呢個就係佢哋所講嘅松葉蟹飯，咧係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根據我咁中意食蟹同埋過往係咁食蟹嘅經驗咧，佢並唔係呢個松葉蟹嚟嘅。因為咧松葉蟹係會好長啦，同埋佢嗰個顏色啊，個蟹殼嘅顏色咧係一個深紅橙色咁樣嘅，咁我覺得即係佢應該咧係加拿大蟹咁樣嘅。其實咧呢度啲甜蝦幾抵讚，因為蝦幾大隻，同一隻蟹棒一樣係咁長嘅，同埋食落去咧都係 OK 幾甜嘅。呢個黑豚嘅豬肉串啊，咁佢都幾長幾大嚿嘅。我覺得咧，佢幾普通嘅，即係佢啲調味鹹鹹地，有啲胡椒同埋鹽咁樣咯。你話黑豚嗰陣香味就係咪黑豚咧？你要咩啊？試要咩地獄拉麵？唔要。咁你要啲咩啊？咁佢個底都係一啲菜嚟嘅，咁主要其實都係食面頭嘅呢啲雪花肥牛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一個鍋。我覺得呢度都幾抵讚㗎，因為佢甜品係好多㗎，同埋咧佢係有13款甜品，另外咧就會再送哈根達斯又或者 Moosepick 嘅雪糕，咁就啱落咗 order 仲未上啦。咁樣咧我欣賞佢呢度有馬卡龍㗎，佢呢個嘅馬卡龍咧就唔可以話超級好食，但係咧係幾鬆軟㗎，可以翻車多幾件，我覺得 OK。另外有木糠布甸啦，同埋焦糖燉蛋，仲有雪糕啊，芒果啲咩桂花糕咁樣咯，OK 喎。咁樣咧已經食完呢
一餐放題啦，咁埋單咧每人係300蚊嘅。咁佢話自己係神級放題咧，我就係完完全全係唔同意嘅。第一，蟹咧就唔係松葉蟹啦。第二，拖羅係唔好食咧。第三，佢只不過係好普通嘅放題，即係例如嗰啲天婦羅又唔特別好食啦，跟住啲壽司又唔特別有創意啦。咁然後可取嘅咧，我覺得服務態度非常之好。然後就係甜品有馬卡龍啦，仲有就係有啲咩咧？係咯，其實可取嘅地方係咁多嘅啫。咁樣300蚊一位，其實我加多少少，我可以食店大喜屋啦。咁即係我覺得係咯，唔特別咯，真係。佢神級嘅地方咧，就唔係啲食物，係講緊佢喺大埔，因為大埔冇放題嘅。咁佢喺大埔有放題喎，真係神級嘅放題啦。所以好啦，覺得好唔好食，抵唔抵食，大家就自己決定啦。咁我就咁多啦，今日講到，拜拜。